2026年4月5號清明節嚟咗將軍澳，係開工。呢一架係嗰啲電動車、歌扶車。正日因為冇巴士上嚟，所以就用啲電動車車啲長者上嚟。咁就未做過，試下做咯。不過揸車就冇問題嘅，做站頭嗰啲就辛苦啲咯。好啦，咁2點半收工，我玩下咯。好啦，影咗呢度先啦。2026年4月12號，隔咗1個禮拜，今日又係星期日。將軍澳墳場就係呢啲啦，揸啲車啊越揸越細架，未試過嘅，乜都要試下嘛。OK 啦，而家差唔多2點啦，收工。上個禮拜落雨，今個星期又非常之好天，雖然未至到出晚太陽，都叫陰天，非常好。咁而家行路落去啊，收工。最後係我啦，我係尾班車，佢哋走晒啦。好啦，唔影啦，人多眼望望啦。行咗冇耐，有一個位望出嚟，好靚喎。嗰度應該油塘啦，而家係啦，油塘啊嗰啲，鯉魚門啦。好啦，收工啦。呢邊就應該係將軍澳咯。好啦，影住咁多先。行落嚟都要行半粒鐘，我行得慢啦，都扯氣啊！終於落到嚟啦，節日封路，車閘關閉，落到嚟啦！呢個叫柏景峰，內部裝修未起好，同事走晒啦。因為我係尾班車，所以我自己一個人行落嚟。啲嘢物件交晒啦，所以冇人等我。好啦，做完呢一日，就唔知喺幾時會有呢啲咁嘅工作做啦。等下啦，哎呀，點過馬路咧？有警員喺馬路喎。好啦，唔好理啦，下次再影啦。